各位大家好啊！咁洗晒版嚇，Alex 安樂咁就誒大家都認識佢噶啦嚇，我諗都唔使我有好多介紹。咁不過咧就的確嘅喺侍奉嘅上面、屬靈上面、育兒上面甚至佢愛情誒佢自己個人嘅管理有好多嘢，我覺得可以分享啊！所以我都其實唔想錄得咁密嘅，不過我覺得都可能有啲角度我都未見到有好多關於即係佢嗰個信仰嘅反思啊。不過有陣時好似好老土咁樣，乜嘢都信仰反思咁樣，即係係咪即係亂咁講咧咁樣？咁我又覺得唔係嘅嚇，即係誒，我覺得依家佢係一個現象級嘅情況下，咁就透過佢去反思一啲嘢，學一啲嘢咧，的確係幾好嘅嚇。咁我都睇咗好多文啊，即係雖然即係喺啲社交媒體嗰啲咧，都係有好多篇文啦。咁我都好多都睇咗嘅。咁我覺得即係從佢嘅身上咧，呢件事嘅身上咧，係學到好多嘢嘅嚇。咁即係攀登呢個101咧，就係好危險嘅嚇。亦都今次即係 Netflix 我唔係幫佢宣傳啦，但係佢係喺開始嘅時候。我一早都知道咧，我都想睇 live 嘅。咁我以為星期六啦，咁趕唔到喎嚇，咁有嘢做咁，點知原來咧就因為天氣關係咧，就褪咗去星期日咁樣。咁星期日教會跟住有訓練，我都趕唔到啦。咁我同咧太太就翻屋企咧，就睇翻佢嗰個 live 嘅錄影啦嚇。咁當然我都冇睇新聞，究竟佢係能唔能夠完成？但係睇到2個鐘頭完成咗，即係嗰個節目。咁即係 OK 啦，係啦，即係應該係完成到嘅，安全嘅，咁但係都係好厲害即係呢個我諗大家即係去睇翻嗱，如果你唔係好知呢件事咧，或者你睇咧，你可以睇翻咧，裏邊都係好有知識性啦，呢個攀岩嘅活動係點啊，同埋佢嗰個電影 Free Solo，其實 Free Solo 我好多年前嘅佢喺唔同嘅平台播嘅時候咧，我都有睇嘅嚇。咁所以即係都一早認識佢㗎啦。不過今次真係佢成個 marketing 成件事咧都係真係現象級數嚇。好啦，咁一個引言就講完啦。咁就有咩體會咧嚇？咁我逐樣講啦嚇。咁事實上即係佢係屬於我哋好佩服嘅人嚇，亦都係即係萬中無一一個有啲人話佢係咪天才嚟㗎嚇？即係攀岩啲咁難度高嘅嘢，無論我個身體嘅力量心理嘅質素技巧咁樣。咁即係講到呢個問題咧，即係係咪天才咧嚇？係咪真係佢做呢樣嘢能人所不能咁樣咧？咁佢自己就話咧。就話唔係嘅嚇，咁即係佢就係中意，跟住就追尋。你知道佢10歲開始啦嚇，咁跟住咧就堅持，咁就非常紀律嘅生活嚇，咁所以即係呢個係成個過程咧，其實係一個即係好長時間，但係由一個喜好開始嚇。咁佢有少少自閉噶嘛，咁但係即係我諗佢自己講咧，佢嗰個即係嗰個生理嘅條件其實。如果你話攀岩者嗰啲，佢唔係最頂尖嗰個嚟嘅嚇，即係有好多你睇翻，依家好多人睇翻啲片有啲仲 crazy 仲大隻，即係其實係講到唔同嘅人嗰個身體嘅質素，佢係可以 train 到去嗰個嘅水平其實係得嘅其中一個就係佢阿媽啦佢阿媽成60歲先學攀岩咁樣啊嘛，一陣間都講下佢啦佢都攀到嘅喎當然佢唔係徒手攀但係即係話咧，其實咧呢啲係可以訓練嘅咁樣，咁即係亦都係一種我哋話堅持啦，永不放棄啦咁但係佢係有樣好特別，即係佢你可以話佢好幸運，亦都係有好多因素佢造成，佢就係一樣佢最中意嘅嘢，佢可以一路繼續去做但係佢做得嚟，佢亦都係好專注咁樣咧，一路咁樣訓練，即係譬如話佢攀嗰個酋長岩嘅時候咧。佢成功咗啦，佢唔係狂喜話，好好啊，好開心啊，就好平淡咁樣，話即係好滿足咁樣，咁跟住做完之後咧，我今日就要繼續訓練啦，因為嗰日係我要訓練嘅日子，咁樣繼續練啊！你見佢咧，即係揸住嗰個
即係嗰個喺訓練嘅裏邊咧，有啲薄薄嘅一啲嘅器械啦嚇，咁樣揸住咁樣日日係咁練啊，其實就係即係佢個半鐘頭90分鐘可以完成到呢個壯舉，台下真係唔止10年功啦嚇，幾十年嘅功力就係一種嘅堅持。咁我諗如果講侍奉咧，即係呢個實在太明顯啦嚇，即係其實好多侍奉都係需要堅持嚇，即係你有嗰個恩賜，你能夠做喜歡嘅事，呢個係感恩。但係嗰個堅持同埋嗰種練習啊，繼續去唔好放棄咁樣去做啊。有陣時我哋喺侍奉啦，即係而家我中意做嘅做完咧，或者遇到咩困難咧，就就 draw back 咁樣嚇，即係或者唔做咯咁樣嚇，呢啲冇堅持咯，係咪先嚇？即係當然可能呢個唔係佢興趣，或者做根本嗰樣嘢佢唔想做嚇，即係嗰樣嘢係佢嘅興趣，以至佢能夠克服困難，呢樣都係幾緊要嘅嚇。即係有陣時有啲侍奉，如果你真係拉牛上樹咁樣咧，其實亦都係未必好長久啦嚇。但係倒翻轉，當你依件即係一啲嘅侍奉，或者你做人去，你要去做一啲嘅事物，你無論你係幾中意，或者有陣時唔係話太中意，但係有嗰個需要做下，你一路係咁不斷做咧，你都可以去到一個專業嚇嘅水平，甚至係一個高專業嘅水平。佢自己都係講佢自己咁樣嘅嚇，即係當佢話一個人你專注做一件事幾十年啊，你就會變咗專家㗎啦嚇，咁樣佢就咁樣形容自己啦嚇。咁所以呢個係第一方面講到即係一個好，其實大家都明，但係呢樣我諗我自己覺得喺侍奉上面有陣時睇到，因為教會係義工嘅 base 啊，即係有陣時啲人就做下唔做下咁樣嚇，尤其是講傳福音啊，即係其實有好多堅持嘅位嘅嚇，邊有人話你教你即刻你做一次就做得好嘅啫，跟住做唔好啦，跟住啲人咧就會哎呀好難做喎，咁樣跟住就以後都唔做。咁點得㗎？咁梗係乜都唔識啦！即係全方佢嚟講係超難咧，你根本你都唔去訓練，唔去做，唔去堅持，係咪？嚇咁好啦，跟住第二樣咧，其實就係講到即係其實喺嗰個 free solo 啊，或者係好多講到佢咧，佢點解能夠即係做呢個極限運動，佢唔驚嘅咧？咁樣就去揾個腦神經科嘅科學家咧，就掃描佢個腦啊嘛。就係發現佢嗰個杏仁核咧，即係對於情感嘅一種嘅反應啊、驚恐啊嗰啲咧，佢又係特別慢嘅，即係要多比平常多一倍刺激咧，佢先有感覺嘅嚇。即係點解佢咁咧？咁其實咧佢自己有解釋嘅嚇。兩方面，即係咪佢天生就係咁嘅，因為佢有少少係自閉症傾向啊嘛。咁所以即係會唔會佢呢啲人佢對於呢啲反應係冇乜反應嘅咧咁樣？但係其實佢話佢都會諗到驚嘅喎，不過佢係不斷去做嚇，咁啊驚佢可控制範圍之內，佢就越嚟越唔驚，或者有啲情況出現咧，佢已經慣咗啦咁樣。咁佢自己覺得係可以個腦係可以被訓練嘅，包括呢啲就係管理佢個恐懼啊，即係其中一樣嘢就係佢成日去，佢因為佢日日爬山噶嘛。日日都係咁樣做噶嘛，咁你當你日日做，咁你初初好驚，越嚟越就越唔驚啫嘛。即係其實嗰啲 stage fear 都係咁噶嚇，即係我哋講道啊，咪有 stage fear 嘅，做戲又係啊，或者你 public speaking 嚇，即係你要對一啲人嚇，你係會驚噶嘛嚇。即係譬如我喺呢度最初開會啊，英文都唔係好敢講嘅嚇，即係喺香港個背景唔係唔識講，但係即係呢度又聽得慢，咁又講得唔係好順咁樣嚇。初初真係每次開會發言咧都要諗清楚講乜，跟住有啲驚咁樣。但係當依家咧，通常都唔驚嘅嚇，即係大家講嘢咧，咁講下講唔明，講幾句廣東話都 OK 嘅，即係其實英文或者你語言係溝通嘅啫嘛，係咪啊？即係你已經慣咗，或者你個水平透過你個訓練，你個水平係提升咗嘅時候咧，你咪唔驚咯嚇。Stage fear 啊，各樣呢啲依類嘅驚恐咧，其實都係有一種咁樣嘅訓練嘅可訓練嘅情況嘅。又講翻傳福音又係咁咯嚇，即係啲人驚傳福音咁樣，驚啲人reject 或者乜嘢咁樣。咁你初初驚啫，你做咗幾次就唔驚。其實呢個真係咧，我訓練一啲弟兄姊妹佢個經驗嚟嘅嚇，做多幾次，佢初初咧話好驚人哋點睇啊點樣。
咁話晒俾你聽就係話你有咩人都有咁，但係鬧你嘅好少嚇，即係好 cool 咁啊多咁樣，你咪當冇事啊，你咪好大方得體，跟住話唔緊要，下次再收啦啲單張咁祝福你啊咁樣，即係你其實你個人即係唔怕，咁你就慢慢咧就好容易去 adjust 到。即係其實人哋可能驚過你喎，唔係你驚喎嚇。咁啊有句説話就係咧，尷尬咧唔喺你度咧，就喺人哋度。呢個可以咁用。咁所以咧，即係嗰種嘅驚恐啊，或者對侍奉咧，我唔知點做喎，驚喎或者真係實際係有驚嘅 stage fear 嗰啲驚嘅，但係其實真係透過訓練同埋你做得多咧，係會克服嘅嚇。所以有陣時嗰個突破安舒區就係你唔去做，你就永遠唔會做到一個超過你嗰個經驗或者你以前唔熟悉嘅一啲嘅事情或者係侍奉或者係傳福音嗰啲嘢。咁但係當你訓練嘅時候，我哋做訓練嘅就係要幫助大家去面對唔同嘅處境，或者你有啲心理預備，知道咧面對緊啲乜嘢。我哋冇話一講嗰陣就信噶嘛，冇呢樣嘢噶嘛，係咪？或者你講嘅時候，你初你都唔係好識點樣講，慢慢你先至越嚟越純熟，你先至講得好。咁你講得好，人哋對方你知傳達信息嘅嘢係咪啊？你都講過吉吉吉，人哋梗係睇你唔起，或者人哋可能覺得究竟你想點咁？但係當你都好純熟嘅時候咧，你有 confidence，人哋都睇到，咦，你講嗰樣嘢都好有道理喎，你又 present 得好好喎，咁相對嚟講，你就會更加有咁嘅經歷，人哋又會有好嘅回應。就算佢唔接受，咁你識得點樣應對，你咪有經驗一路攞落去，你咪越嚟越唔驚咯嚇。我如果講到驚呢個位嚇，就唔係話天生好厚面皮嚇，天生好識講嘢，跟住先至可以做傳福音嘅，絕對唔係。即係譬如我自己諗翻咧，喺神學院嘅階段，或者喺我做傳福音短宣中心嘅階段，其實我自己 feel 到咧，喺好多同學之間咧，有恩賜嘅人係好多即係識講嘢嘅人係好多嘅有魅力嘅講嘢出嚟，哇！一企出嚟，啲人就聽佢講嘢嘅人係好多嘅。嗰個唔係我咁初初講道亦都係啦，即係我唔係好 sharp 嘅話攞高分啊嗰啲咁嘅只不過就係當我自己去當然我有我嗰個強項，我個經驗啦，但係當我去一路去堅持去做，有嗰個負擔，我覺得應該要，即係其實你話出隊有陣時驚唔驚啊？依家就唔會話好驚，但係有陣時你話係咪有啲唔自然啊？有陣時都會有，但係已經經過長期嘅訓練同埋即係你就唔會諗嗰啲嘢㗎，你一做到其實係好自然㗎啦可以咁所以呢一個位咧值得即係同大家分享即係其實佢做呢樣嘢，當然有極限運動唔係個個做啦，但係一般嚟講咧，即係好可惜，報道唔係極限運動嚟噶嘛，但係因為驚，跟住又唔做，跟住就冇乜人做，跟住就即係永遠都係好唔平衡啲弟兄姊妹可能侍奉做司事我就做唱歌我中意我就唱但係做全福音做前線嘅嘢，或者係要好細心去跟進一個人，去幫助一個人喺一個困難裏邊同佢一齊同行，呢啲嘅有陣時又唔係好識做，又唔係好肯做，咁呢個好可惜。好啦，咁就另外一樣嘢啦即係即係講到風險啦即係你話喂呢個極限運動嚟喎，好大風險噶啦。呢個有爭議嘅，有啲人就覺得你唔應該咁樣做，有啲人話佢話你啲極限運動嗰啲咁樣，即係有種諗法啦，因為你一失手就會死。咁但係其實佢就係嚴格地減低個風險喎，即係佢其實好多就講嘅，佢係相反嘅，佢唔係揾條命嚟搏佢揾條命嚟搏得嚟咧，係管控個風險做到最低。即係我去有陣時去同人去分享，即係佢呢個觀點咧，我就會覺得就好似咧揸車同揸飛機咁，即係揸車基本上個風險表面上就冇揸飛機咁高嘅，因為揸車你撞車唔一定會死嘅。飛機墮機就真係多數都係重傷啊死咁樣嘅因為
嚴格好多噶嘛嚇，個情況你個天度咁跌落嚟，即係同佢攀岩一樣咯，係咪嚇？你跑步好少死噶嘛，係咪先啊？踩單車咁樣嚇，咁但係其實即係要死起上嚟，或者其實以意外率嚟講咧，揸車係多過飛機嘅嚇，而且死嘅人係多啲嘅嚇，密啲嘅嚇，嗰個意外嘅發生嘅頻率，咁其實即係佢咪就係咯，因為知道嗰樣嘢嗰個嚴重性，即係例如飛機，你要飛架飛機上嘅天空度，你一定要所有嘢係最好嘅狀態，如果唔係就好危險啦，係嘛？即係唔容讓即係有咁容易嘅錯失啊！咁一樣啫嘛，佢依家其實做緊一樣嘢係好危險啊！嚇，好似有飛機喺天度咁樣啊，但係佢就係要去知道個風險喺邊，佢就用好長嘅時間去將個風險管理搞啊，使到佢最少嚇，無論幾時去爬啦，個狀態係點啦，佢自己嗰個 training 夠唔夠力啦嚇，就住每一樣嘢嚇喺爬上嘅時候，佢係試過好多次嚇游繩咁去爬啦嚇，了解晒佢成條路線係點樣啦嚇，以至佢真係徒手爬嘅時候，佢已經知道會面對嘅所有嘅風險，甚至諗多過佢會遇到嘅情況係點樣。咁所以其實呢個風險管理咧，即係follow 翻我頭先講啦，即係講傳福音都係嘅，即係其實好多人出去傳福音，因為佢個訓練太少，亦都冇一個風險嘅管理嚇，咁咪做炮灰咯，或者佢呢個係 training 嘅人嘅問題嚇，即係佢冇好好嘅幫助弟兄姊妹去諗到，或者係一啲嘢幫助佢去面對一個好未至於惡劣嘅處境啦，但係可能係好 unpleasant 嘅處境啦，即係可能有啲人又好唔禮貌啊，或者即係 challenge 佢嘅信仰啊咁樣，其實一定有呢啲人，但係個問題嗰個 challenge 係唔係因為你唔夠訓練，跟住亂咁噏嘢嚇，或者你根本出到嘅時候亦冇好準備，跟住驚青青咁啊！啲人睇到你咁都藐視你啦，係咪嚇？梗係俾啲 challenge 你啦嚇。咁講笑啫，唔係個個係咁嘅，其實好少係咁嘅嚇。咁反為就係話，如果我哋做訓練嘅，我哋係講清楚晒一啲可能性嚇，同埋一啲嘅嘢去幫佢哋，唔會落喺呢啲咁尷尬嘅處境、咁難嘅處境，或者有呢啲人出現嚇，咁你有啲咩應對咧？即係呢個咪就係可以管控到嗰個風險嚇，以至係可以即係學習到點樣去面對唔同嘅處境啦，喺全方位裏邊。但係來來去去都係咧。你講幾多風險管理都好嘅，你係要做啊，你要行落去啊，你唔去做咧，你係睇唔到。有陣時啲風險我哋唔係即刻知道嘅，我哋透過經驗，咦，做過今次，咦，呢個區遇到今次特別一個咁嘅人咁嘅反應，有啲事發生咗，我哋就會調整啦即係將嗰樣嘢再諗方法去解決一啲 unexpected 嘅問題。我諗所有做嘢啦，或者係呢啲運動啦，唔係淨係極限運動啊，都係咁嘅其實你永遠係有個空間，有啲嘢你係 unknown 嘅咁，但係嗰樣嘢就唔代表我有咁嘅 unknown，我就完全唔做因為嗰樣嘢個價值好重要、好高，我哋要去咁樣去做、去嘗試甚至透過咁樣去幫助一啲人。如果你話報道帶人要信耶穌、明白信仰其實就係我哋就係要多啲咁嘅人去經歷呢啲所謂風險信心嘅功課經歷，咁樣先可以帶到人信主噶嘛，係咁呢個又可以講啦。好啦，即係另外一樣嘢咧，就係育兒問題啦，兩個層面嘅大家有冇睇到佢媽媽？頭先我講過即係佢媽媽咧，其實第一就係佢容讓佢去接觸呢樣嘢，跟住咧就俾空間佢。佢基本上佢係好早已經冇嗰個時間去正式完成學業，後尾佢有讀過啲書嘅，咁但係即係佢真係好專注由10歲開始一路攀岩攀到即係今天嘅幾十年㗎啦咁原來背後咧，佢媽媽咧，即係我諗包括佢爸爸啦就係，但係佢媽媽咧，佢嗰種嘅開放。咁後尾佢媽媽去到佢媽媽差唔多60歲咧，佢想
解佢個仔啊，即係 Alex 啊，佢究竟呢個攀石係一回咩事嘅？佢自己走去學攀石喎，我諗即係華人就唔係咁多啊，就算外國人都唔係咁多嚇，即係呢啲要體能要運動噶嘛，有決心噶嘛，有風險啊，亦都嚇。當然佢係柔性嗰種啦，咁但係即係佢媽媽就係一個咁嘅人咯，我哋就明白哦，原來佢媽媽就係咁嘅人。咁佢媽媽咧就好似係後尾即係最高齡嘅完成好似唔係牛掌岩啦，但係另外一嚿啊嚇，即係嘅一個人啊，即係攀石最高齡啊咁樣嚟到去完成一個路線啊，咁即係都好厲害啊嚇。咁呢個講到咧，即係如果從佢媽媽呢方面咧，即係我諗佢即係佢啲唔係小朋友啦嚇，咁但係佢要明白佢兒女咧，佢願意去進入佢嗰個世界，去到咁嘅地步啊。咁我諗呢個有陣時喺我哋一班信徒咧，都係缺少嘅，係啊，即係我哋聽佢講嘢咁樣，但係你要進入到佢世界去明白佢甚至你自己嗰個進入就唔係求其咁樣試下，佢真係認真咁去做咧。咁咁唔怪得知佢嗰個仔係即係咁優秀啦即係有個咁嘅媽媽。咁但係倒翻轉咧，即係佢嗰個經歷咧，就係即係拍緊嗰套Free Solo 即係攀酋長岩嘅時候咧，佢又拍緊拖噶嘛，係咪？咁啊，到十幾年後噶啦，依家咁就即係而家成為佢太太啦，生咗兩個小朋友啦。咁佢呢度都好有意思嘅，即係佢點樣去帶佢個小朋友，因為個問題以前一條友啊嘛咁依家唔係啦嘛，有家庭有仔女咯喎，咁你如果即係有啲咩依鬱，有咩出咗咩事咁啊，人哋冇咗老豆，咁佢自己就知道嘅，佢呢樣嘢係啦。咁所以咧，佢係咁樣分享嘅佢有個呢個風險管理嘅哲學咧，就喺個育兒哲學嗰度啦。咁我讀嘅即係其中一個人寫呢個都好好嘅就講翻佢點樣睇。佢就容許佢自己嘅細路咧受傷跌倒，甚至稍微嘅冒險啊。OK，咁佢話啦，我唔介意睇到佢哋受啲傷，因為我自己都係跌到滿身傷呢個好正常。不過有條線或者叫紅線就係話我哋只係負責攔截災難性嘅傷害誒，即係即係災難性嘅傷害，即係你如果呢個傷係即係一個 fatal damage 或者係一個 permanent damage 咁樣咧，佢就爛啦即係唔係唔睇住，但係係俾佢去要試，亦都預咗有傷咁，但係災難性嘅傷就要截。咁咧佢就話啦，即係如果父母連擦傷都要預防咧，孩子就永遠學唔到咩痛，亦都唔識點保護自己亦都咧喺讓孩子喺非致命嘅風險嗰度試錯咧，係培養身體嗰個韌性嘅重要途徑。即係其實都係要試俾佢做咯咁呢個其實好似好多人都係知道嘅道理，不過做唔到啦咁我成日依家自己走去打籃球噶嘛，咁啊打籃球咧，我好幾次睇到啲中國人嘅父母我唔係特登highlight 佢哋個問題，但我真係睇到幾個老豆，幾個帶住個仔去打波，有一個仔咧講緊4、5歲啫嘛，哇！即係咁嘈，係咁即係追住佢你要點樣射波啊？點樣？我心諗佢掟個波上去都唔係好夠力。你講呢啲有鬼用咩？拍波都拍唔到幾多下，跟住咧就捉住佢咧停咗喺度啊，跟住又好似訓話咁啊，解釋啲道理俾佢聽。OK，真係慘。咁啊有啲大啲，我琴日都見到一個咧，即係嗰個仔應該都有10歲到啦，10歲12歲啦都大個啲噶啦又係咁樣噶喎，即係個仔喺度射波啦一路射咧，佢就講好多道理咁樣。咁後尾有陣時佢射兩下，我睇下佢入唔入先。喂，你老豆你自己都唔入咁樣。咁當然啦，都唔係咁差。不過咧，即係佢唔知點解好多都係咁嘅或者睇到有一類型嘅父母咧，就係即係好怕俾兒女受到傷害，或者你做嘅嘢一定要一步到位，就正確咁樣。其實喺澳洲或者西方社會，西方人多數都會係比較
容讓啲小朋友犯錯嘅，即係尤其是喺玩嗰啲地方有陣時真係我哋都睇唔慣污糟邋遢咁樣啊。但係其實呢個咧當然要攞個平衡啦，即係唔係話即係亂咁嚟啦你明我意思即係我自己都華人我對我個仔我哋都會睇住，但係你 mon 住就唔係話你乜都唔俾佢試咯，係嘛？冇可能㗎，你佢一定要掌握，即係有陣時譬如你打波或者打拳咁樣打拳咁樣你打裏邊你會 over 咗噶嘛或者唔夠力噶嘛咁你咪要試到一個位係剛好嘅，咁你要試噶嘛，你嘅身體 adjust 噶嘛。譬如你話射波咁樣，嗰個老豆係咁話你要點樣角度點樣射係你講完之後，你等佢射一輪，跟住先再講啦。你唔好講一句，跟住射一下唔中，又即係我見到咧，個仔唔中咧，佢就唔出聲唔係唔中咧就好多嘢講，中咗你亦都冇讚佢喎，係咪先但係其實我哋射波要射係咁射到一個順嘅手勢啱嘅手勢，當然要教啦即係我想講翻呢樣嘢咧，我哋我就算見到喺基督徒父母裏邊都會有陣時係咁即係過分保護呢啲叫做。但係過分保護範圍，我哋唔好講極限運動啦。其實有好多嘢係要嘗試嘅，係要俾佢去經歷㗎。如果唔係咧，就出問題咧。佢唔識保護自己，講得非常之好，佢自己都唔識保護自己㗎。我哋細個都係周街玩咁樣即係打波箱咁樣。但係你係咁樣，你先至可以識到個平衡力，同埋即係有夠耐力，或者擦傷擦少少啊，唔會擦少少又喺度喊苦喊忽即係有種你會知道哦，OK 係痛，不過我下次要避免啦咁樣即係呢個係好簡單嘅嘢，但係即係我覺得透過佢咁樣講咧，我哋都要反思下我哋點樣去湊仔咯侍奉都係咁啦，即係又係講翻報道啊，喂，你試多啲啦，即係啲弟兄姊妹真係有陣時，我係幾唔滿意㗎即係個個都唔肯做係嘛？咁你話好難做啊，好難做啊咁樣，你試多啲啦，係咪啊？即係你唔試多啲，你唔 try and error，有陣時我哋教嘅頭先講風險管理，盡量教，但係有陣時掌握唔到嘅，食咗檸檬講得唔好啊，人哋有唔好嘅反應，你都要經歷呢啲㗎啦，係咪？咁以至你深刻印象，你先至識得點樣去調整翻講得好㗎嘛。唔做就唔錯唔做就乜嘢冇發生，其實就係嘛。咁永遠就唔會有嗰個心去侍奉啦。我用報道嚟講，因為我最熟啦同埋報道係好似有冒險成分，但係你唔去試，你點會知道係得唔得咧？係嘛？咁所以呢個即係都好想講嘅咁但係如果你話育兒嚟講咧，即係我覺得呢個年代太多金菠蘿啦即係啲父母太 protect 係唔得嘅都係誒要要喺嗰度攞個平衡啦咁樣。好啦，都好多嘢講嘅，不過最後咧就想講咧，即係佢有一個愛情嘅故事喺背後嘅呢個真係令人好佩服啊！有一篇咧就講其實嗰個 live 裏邊咧佢咪安排咗個太太咧喺中途咧去睇佢嘅係咪？咁我同我太太去睇，哎呀你唔好搞啲咁嘅嘢啦，即係為咗收視，即係即係個太太喺度會好影響佢嘅心情嘅。咁當然啦，後尾即係呢件事咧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即係有鼓勵作用嘅即係我哋心諗話啲人喺度搞震，有篇文都係咁寫嘅。即係其實咧，即係嗰個人話我越睇越嬲啊！咁樣即係又 selfie 又搞震，影響嗰個人去做呢個咁重要嘅一個過程啊嘛，會影響佢心情噶嘛。咁當然啦，呢個 Alex 咧又係最佳男主角啦，即係佢又好親民嘅亦都覺得即係佢以前啲 free solo 係冇人見到嘅，但係今次咧就咁多人見到咧，佢話好似 Super Bowl 咁樣即係成為佢嘅助力啦。咁呢個係佢講法啦咁但係其實一般嚟講，梗係專心啲啦。我講翻咧，佢個太太咧就其實原來係太太追佢噶嘛咁就係佢喺個 free solo 嗰段時間之前咧，係寫咗一本書，跟住就有演講，跟住就簽名會咁樣。咁係個太太主動咧寫個電話俾佢噶嘛。咁後尾佢真係打電話俾佢，佢太太好靚女嘅咁呢個愛情故事咁樣開始，跟住個 free solo 嗰個過程攀油掌岩咧嗰個紀錄片咧就佢哋鬧交嘅即係因為
即係嗰啲風險啦，係嘛？咁係好特別嘅一樣嘢嚇，就即係即係佢甚至係講到，如果即係佢去到一個位，如果佢話即係佢嗰陣時嘅女朋友啦，佢就個姓 Sandy 啊嚇，咁如果出咗事咁點咧？Alex 就話咧，如果有義務為咗你嘅而我生存嘅機率係能夠最大化，咁我就要同你分手啦。咁樣，哇！即係，但係佢有冇分手咧？冇啊！即係呢個女仔咧，即係喺個 free solo，唔係喺係啦，喺個 free solo 喺個101個過程裏邊咧，嗰啲評論員都話，其實呢個先係真正嘅 hero 即係唔係 Alex 啊，係佢太太啊，即係點樣承受呢樣嘢咧？咁我諗佢哋已經經歷咗一段時間即係去面對得到啦咁樣。咁但係我想講，即係呢個愛情故事即係其實我諗，即係一種即係同埋佢講到點滴啦，有一個就係講緊其實佢哋晚晚瞓覺之前咧，就喺個床邊度傾偈嘅即係好 friend 嘅咁你見到佢哋完咗，即係擁抱咁樣你睇到佢哋嗰種嘅真摯嘅。咁我諗即係呢個愛情即係我唔係愛情專家但係我覺得咧又真係即係你見到即係佢唔係一個有信仰嘅人啦，佢哋，但係佢哋嗰種嘅愛情，佢要克服嘅嘢咧係唔容易嘅。但係佢哋點樣透過即係嗰個溝通同埋一種嘅信任到即係大家嗰種嘅正面，因為兩個其實都係好正面嘅，即係雖然個風險咁大，但係你見到哇兩個都係都係笑啦即係雖然太太都係好驚，但係即係為咗成就丈夫佢嗰個專業呢件事，佢都要去面對咯即係有陣時嗰種互相尊重、互相我哋基督教甚至講話，即係太太女人就係為男人個助力而生嘅咁樣即係肋骨嚟嘅咁樣咁嗰種緊密嘅配搭咧，其實即係好美麗嘅，係啦我覺得即係尤其是佢哋點樣去開始，同埋點樣去即係面對一啲咁難嘅挑戰，我諗佢係會不斷面對呢啲挑戰啦但係喺呢啲挑戰嘅裏邊點樣又平衡，點樣去照顧屋企啦我覺得呢個其實係一個好好嘅叫做有話唔係生死教育嘅，亦都係生死教育嘅一個愛情嘅教育。即係有陣時，即係喺我哋信仰裏邊，講真啦，即係夫婦嘅關係拍拖嘅關係都受到好大挑戰嘅即係我諗佢哋就係一個人版，佢哋就係永遠都係面對呢啲挑戰。但係佢哋點樣 get along 咧？呢個都係我哋值得去學習嘅嘢咯咁係啦，喺佢嘅身上咧都學到好多嘢嘅。其實咧，即係講多一樣啦好快就係即係有一篇文咧，佢講到即係其實佢承受個風險係好似玩命咁樣，但係其實佢有個人就話啦，其實我哋做好多嘅習慣食煙咁即係唔管你自己身體打機呢啲慢性嗰啲仲難防過你做一個極限運動員，但係一個好小心好專業好認真去評估風險去完成呢件事，好專注、好紀律咁樣去控制成個情況嘅一種嘅專業嘅一種嘅極限運動，OK 或者運動就好過我哋好多時就係根本就完全唔理自己身體，其實就自己喺度玩命自己個慢性玩命咁樣咁解咁所以呢個都係呢啲都好有 insight 嘅即係有機會喺留言，大家都可以分享下你睇到嘅一啲文章點樣去講啦有啲就會諗到好遠嘅嘢，不過即係我覺得喺信仰裏邊咧，其實係有信心呢個位，信心呢個位係一個冒險嚟嘅。不過我哋個信心咧唔係盲目嘅，因為我哋神係真實，我哋信靠佢啦。但係雖則係咁講，但係我哋都要做嘢噶嘛，即係我哋要傳福音，要做一個侍奉，我哋信神保守，但係我哋都係要努力嘅，我哋都係要專業嘅。有陣時即係睇到即係 generalize 咁講喺咁多年侍奉裏邊，基督徒生活裏邊
有啲人去侍奉或者去生活，即係我唔係話要專業啊，但係冇認真嘅，即係可能係嘢做嘅侍奉又得，唔侍奉又得咁樣，完全冇晒生活個方向嘅，咁難怪有陣時我哋教會或者信徒嘅群體係冇一種信仰嘅力量帶到出嚟你睇下，即係呢個事呢件事件，當然你可以話一個好嘅宣傳，但係個宣傳嘅重點就係Alex 呢位嘅極限運動員呢位攀岩嘅專家嘅一個生命嘅表現，OK 專業嘅表現其實就按佢冇呢件事發生我哋喺度討論思考都係佢啊啊咁所以一個人侍奉一個人嗰個人生嘅目標都係咁睇嘅，即係你點樣去處理去做呢樣嘢我哋係可以 make a difference 如果我哋係咁樣嚟到去專注去發揮我哋神俾我哋嘅才幹恩賜，但係我哋亦都係好好管理我哋嘅時間同埋用我哋嘅聰明才智，呢個都係係我覺得神都係喜悅，我哋應該係咁樣嚟到做一個基督徒同埋咁嘅教會。好啦，咁就有機會再傾，拜拜。